唔該晒配合。哇！咁快我哋見到我哋以前第5場嘅賽事已經開始啦。咁包括有我哋1號線道西班牙龍舟隊、2號線道扶康會 B 隊，以及我哋3號線道嘅漁業龍。咁現時我哋見到咧，我哋3支嘅隊伍咧都已經喺起點非常之穩紮穩打咁樣出發啦。不過短短嘅距離，我哋都見到我哋1號線道西班牙龍舟隊以及3號線道漁業龍咧，係以一個穩定偏快嘅節奏咧，稍為拋離我哋嘅隊伍。但係同時咧，我哋見到現時我哋嘅賽程都未過半，一切皆有可能。所以我去到係啦，我哋去到眼前，我哋嘅觀眾朋友們，我哋都俾多啲掌聲同歡呼聲係啦，送俾我哋嘅龍舟結業們，為佢哋加油打氣啊！咁暫時咧，我哋嘅賽事進入到即將過半嘅環節，我哋見到3號漁業龍嘅隊伍咧，率先進入最後嘅衝刺環節。我哋見到咧，隨住我哋3號我哋漁業龍嘅呢個獎品係啦，逐漸加快，佢哋已經進入咗衝刺。但係我哋1號嘅西班牙龍舟隊都不甘示弱啊，亦都已經進入咗衝刺環節。但係同時我哋亦都唔少得我哋2號扶康會 B 隊係啦，我哋都係繼續穩定地穩紮穩打向前。喺呢個時候先恭喜我哋1號以及3號西班牙龍舟隊以及漁業龍先行完成我哋嘅賽事啊！同時我哋亦都俾多啲掌聲同歡呼聲，我哋2號扶康會 B 隊係啦，我哋見到咧，其實隨住我哋嘅舵手們啦，其實同我哋嘅掌舵我哋嘅龍舟結業們，其實都非常之穩紮咁樣咧，用住佢哋穩定嘅節奏係啦，逐漸去到我哋嘅比賽終點。呢個時候係啦，大家俾多啲加油佢哋啊！恭喜晒我哋2號扶康會 B 隊順利完成我哋嘅賽事，再一次多謝晒我哋西班牙龍舟隊、扶康會 B 隊以及漁業龍我哋嘅3支隊伍話嚟呈現今日第5場男女子中六混合6組 C 組初賽嘅環節，唔該晒。